女婿喺唔喺度啊？應該喺度，喺一米。女婿啊，你拍下個心口痛唔痛嘅啊？喂，聽唔聽到啊？你用啲人哋聽得明嗰啲語言啊，呢個指名啊，你聽明啊？聽得明。我而家話俾你聽，最好咧，你應該放手，因為點解咧？你冇錢，人哋有錢，不過人哋有錢嗰啲面皮厚，就費事啦。你就要捨得，咁樣捨得咧，有一個可以你自己應該聽得明有個辦法嘅啦。連上嚟嗰啲人咧，都好多人都已經教咗你嘅啦，或者你會清醒啲，明唔明白啊？不過講真，而家啲社會啊，啲面皮有啲人面皮太厚啦。唉，冇錢扮有錢，真正有錢講個實話，唉，咁咪攞大沓錢嚟俾阿僆仔咯。哎呀，真係驚到半死啊！呢個閪佬咧又俾人 cut 咗落去啦，俾人哋 cut 咗落去啦。唔係，依家咧，阿小瑩，依家咧佢嗰個女婿咧，如果係要錢嘅話咧，佢係要錢嘅話咧，咁就冇得傾嘅。如果佢真係話唔要錢，我就係要同佢拗嘅話咧，我係有辦法可以對付佢呢個老嘢嘅。我真係睇佢咁又何必搞到咁樣啊？如果話做啲拜拜嘅，就我哋自己後生嘅，攞翻自己應得嘅利益咪得咯。小瑩，你明白樣嘢就係你要揸住佢個痛處，佢而家痛處就係佢個肚，佢個仔，係咪先？個老嘢依家佢個目標就係好明顯，就係佢而家肚邊個仔。咁樣嘅話，如果我點解我要放手啊？咁你要明白樣嘢，你對付任何人都好，你都要揸住佢個痛處。佢個痛處喺邊度，你就去邊度釘死佢。咁佢而家佢就最緊張就係佢個肚。咁我點解我要放手啫？係咪先啊？咁我點解我要成全佢啫？好多原因。咁係佢嗰女，係佢嗰老婆係做咗呢啲事嘅話，咁係咪先啊？唔係話好多嘢唔係話原諒就可以解決一切吧。但係所以就係我係相信有報應嘅，係咪先？所以我就想問呢個女嘅，或者想問佢呢個女婿，咁佢係想點樣？佢個目標係想點樣先？阿哥哥你喺度啊？你個目的係想點樣？你話如果想個老婆翻嚟嘅話，係冇可能㗎。係咯，人哋都講得咁樣咯，冇錯。呢個朋友仔講得啱嘅，殺敵100自損幾多？殺敵1000自損800，咁何必呢？何必搞到自己半生不活呢？仲有一個問題就係你哋之間仲有一個小朋友喺度，係咪啊？就睇佢嘅目標係想要錢定係想要咩？既然做唔到和平共處嘅，你亦都俾唔到佢想要嘅嘢。如果呢個哥哥能夠幫你咧鋪平喺人生道路上好多嘅窿窿坎坎，同埋咧嗰啲正正債債嘅，我哋講啱條件嘅，咁我哋不如咧過翻你自己想要嘅生活咧。有時候唔係話我強扭嘅瓜就會甜嘅，冇可能強扭得到噶啦，就睇佢想要咩嘢，就睇佢想要咩嘢嘅啫。佢咪封咗咪啊？冇啊，佢唔講嘢嘅，係咪佢啊？一咪啊？唔係佢告就肯定係告多日噶啦。咁我睇下邊個嚟嘅，我呢個倒數第一咪嘅邊個嚟嘅？喂喂喂，就依家就係係我嚟嘅。倒呢個係邊個嚟嘅？嗰個哥哥喺唔喺度啊？嗰個哥哥係唔喺度啊？唔知倒數第二咪係邊個嚟嘅？老坑喺唔喺度？老坑喺唔喺度？倒數第二咪係邊個嚟嘅？係我啊嘛，係你啊！你邊個啊？我聽住，俾啲時間你講下你嘢。唔好出聲字。倒數第二咪係邊個啊？係咪我啊？係你。可能我連錯咗，唔好意思。你等下會連上嚟，係咪？你講你嘅故事。嗯。我封咗你咪，我等下連你。你講啊！你講，我睇下係咪呢個有呢個連咪。嗰個哥哥連上嚟啦！你冇呢個問題，冇扯咁耐啦，扯咁耐嘅話，我同你講，大家都係係啊，好容易封號嘅，講呢個話題。
係，我喺度喺度。嗱，哥哥嗱，就按啱啱咁樣啦。嗱，嗰20萬嗰個老坑認咗啦。咁啊，嗰30萬嘅治療費，咁一人孭15萬，你制唔制？然之後你老婆咧，以後咧要承擔你嗰個仔嘅即係大家共同去承擔嗰個撫養費同埋嗰個治療費，你制唔制？我覺得可以。你覺得可以係咪？嗱，我同你講咧，嗱，依家咁樣，你老婆咧，如果你勸佢翻去睇下佢，睇下佢個仔。如果你老婆堅持唔翻去嘅話，嗱，你就咁樣同你個仔講啦。嗱，我教你啦，你同佢講，你話你要去鼓勵你個仔，你同佢講，你話咧你要特別堅強，然之後咧你要去鍛鍊，好積極咁樣去配合治療，要去鍛鍊你個腳行翻之後行到好順利，好似正常人咁行嘅時候咧，咁媽咪就會翻嚟睇你噶啦。你咁樣去鼓勵佢啦，好唔好？好嘅。因為我哋勸唔到任何人嘅，我哋喺呢個世界上，我哋改變唔到任何人，我哋只可以改變自己。啊！呢句話啱聽。嗱，阿叔，阿叔你有冇問題啊？如果係咁樣，你有冇問題啊？死佬坑，你有冇問題？嗱，有冇真係攞分量㗎啦？我眼咧，佢代表唔到我啊！我聽佢講啦，又話我俾幾多，我係錢大風刮嚟㗎。咁你點啊？阿叔，如果咁樣都唔得嘅話，咁你何必要糾纏咧？我話俾你聽，個仔係佢嘅，個仔係佢嘅。你聽我講完先啦。你唔使攞個仔嘅肚裏邊個仔係邊個嘅嚟同我講，攞嚟做條件講嘢。嗱，老坑，你聽我講啦，佢依家有殘疾嗰個仔係佢同埋佢老婆共同嘅責任嚟㗎，唔係歸佢一個人。共同嘅責任你可以，嗱，我話俾你聽，佢反正佢又唔願嚟，可以通過正常手續去等嗰啲咩判嘅冇所謂㗎，唔緊要㗎。咁但係老實講如果我仲要咁啊，啱啱我今日講到嗰20皮嗰啲嘢，我仲要考證過係咪未來舅仔借㗎？如果係我先應承喎。如果唔係，我又唔會做咁傻仔嘅喎。嗱，我同你講啦，嗱，你如果係咁嘅話，嗱 ，OK， 算啦，呢個老坑係一個心腸好歹毒嘅人，佢嗰40萬佢慎咗查清楚㗎啦，佢保證以佢個喺社會上叱咤風雲咁多年咧，我同你講。佢肯定佢知道嗰40萬係個去向係點樣㗎啦。嗱，呢個僆仔，我建議你去關注呢個11維度空間，等佢點樣整死佢。嗱，呢個死老坑，我話俾你聽，如果你話俾我聽，你得100幾廿萬身家嘅話，然之後算係富豪嘅話，我真係即刻叫你入車。你嗰部爛鬼啤車係咪二手買翻嚟嘅啫？我話俾你聽，靚女，我唔係同你比財富。你唔好叫我，你叫我匿名得啦，麻煩你乜都冇清楚。你乜柒啫？我都係叫匿名啊，點解你叫我伯虎啊？你錄咗嘅嘢啦，你係咪有病？喂，你錄咗啲，你係咪人嚟㗎？我叫你靚女，我咁閪尊重你，你仲喺度屌我？你等我講兩句得嘛？唔好屌嚟屌去嚟。我知道俾錢係俾人嚟，但係俾你有錢嘅人特別多。我邊度同你比財富？嗱咁樣，阿華哥，我唔係喺度俾錢。你聽我講完先。嗱，呢個靚仔，我教你，如果你真係話佢俾咗幾多錢，然之後人哋肯放跑嘅話，你即刻關注呢個11維度空間啦。係啊，我信佢，你相信佢啦，係啊。佢會有一張係離婚協議書，一個離婚協議書，一個係自願嘅。然之後我建議你去揾佢老婆。一個係自願嘅，一個係法院判嘅。呢個死老坑，如果到咗呢一步你都唔同意嘅話，我覺得你真係個唔入係嘅人嚟㗎啦。唔係，等下先，一條人你等我講先。佢嗰張嘢咧係分兩個性質嘅，一個係自願嘅，一個咧就係法院判嘅。如果自願嘅嗰個咧，你要寫埋你個帳號。如果你要錢嘅話，你寫埋你個帳號，同埋要寫得一清二楚，因為佢嗰張嘢先有法律效應嘅。佢到時嗰句問咩局嗰度咧，佢會蓋個章嘅，你要保留佢呢個原件。佢嗰個上面一定要註明你想要咩嘢，一定要寫得清清楚楚。呢個係因為好多人係唔知道嘅，呢個就係一個漏洞嚟嘅。嗰張嘢先係真正嘅。你到時佢做唔到嘅話，你直接攞住呢張嘢，直接去民事嗰度，直接可以唔需要任何嘅證據，直接就可以告㗎啦。嗰張嘢係最有用嘅。所以你想要咩嘢，你想要咩訴求，全部寫上去，明唔明白？一定要寫上去。呢度有錄屏嘅，呢個哥哥你喺邊度啊？我會記住嘅。係啊，同埋咧，如果你有咩話，你就可以私聊我哋發個信息俾我。我唔知有邊個，因為好多關注我。然後咧，如果你因為呢啲我係有經驗嘅，因為我都係嚟過翻嘅人。之前我都有好多嗰啲嘢，我都係嗌我妹佢即時可以
可以全部可以。嗱，咁你可以衡量下咯，呢個問題你衡咧。量你想要咩嘢？你要諗清楚，你想要錢定係想點樣？梗係要補償走啦。係啊，如果你想補償走，你想，因為佢呢個係分佢嗰個賠償咧係分好多。語言識別唔到啦，語言第二支啦。明白，主要人你需要咩嘅話，你就自己一定要喺上面要註明好，呢個係好關鍵嘅，同你講，真係非常之關鍵嘅。好嘅，多謝晒，知道我。嗱，你如果有乜嘢疑問嘅，你到時候咧你就咁樣嗱，如果唔係嘅話，死梗噶啦。嗱，阿哥哥你放你落去啦，阿華哥我唔連上嚟啦，你同佢傾傾先啦。係因為係啊，靚仔，我最後同你講一句，嗱，你嘅底線係咁樣，即係嗰20萬係佢舅仔，佢願意俾佢啱啱喺嗰度講咗噶啦。但係30萬咧，佢有嗰30萬咧，唔係個責任唔係歸晒你嘅，因為咧係共同撫養嘅，嗰個費用咧佢最少要出一半㗎，包括以後嘅治療費。依家咧我聽過嗰個死老坑嘅意思咧，個大概意思咧就係20萬佢舅仔佢孭，咁然之後咧你個仔以後所有嘅嘢歸你就係咁樣啦。即係嗰個老坑咧係冇好無良嘅，我話俾你聽啦。嗱咁樣啊，呢個問題咧就非常之無良㗎。呢個問題就唔講住啦，因為咧我真係兩次彈槍啦，你下次再連上嚟好唔好？唔係，我哋可以文明講啊，我再公告佢次。如果你個仔係有問題嘅話咧，佢個撫養費係唔止嗰個標準嘅，肯定係高1倍嘅。即係如果係正常嘅話係1500蚊，如果佢有咩問題嘅話，佢呢個撫養費咧係 double 嘅。呢個你一定要知道。因為好多法律嗰啲嘢你要清楚。佢個撫養費係咁樣嘅，撫養費係各住一半，然之後仲有治療費個母親都要俾嘅。冇錯。都要俾嘅，大家冇喺度扯嗰啲咩重婚啦，嗰個老坑係嘛？佢做得嗰啲咁嘅爛鬼廠房，佢肯定有請律師嘅嘛，扯嗰啲嘢乜鬼用啊？嗱，好啦，咁我咧，因為咧呢個問題，因為我驚住叭叭聲啊，咁我就我知道，我最後講一句，我話俾你聽啦，我話如果老坑係冇乜錢嘅，你信我啦，得一個爛鬼廠房嘅喺度呃錢呃糧票嘅啫，嘅討翻嚟嘅啫，40萬想生一個出嚟啦，依家。我估係冇咩錢嘅，嗱，我同你講，我懷疑佢嗰啲爛鬼 band 都係二手嘅，我話俾你聽啦，我懷疑啊，真係得1000幾百萬喺度裝富豪嗰種嚟嘅，1000幾百萬算乜鬼富豪？我問你，算乜鬼富豪？真正富豪係唔會咁高調嘅。你1000幾百萬，你對得住富豪呢幾個字？1000幾百萬係算咩稅紙啫？佢有命嘅啫。你嚇下我1000幾百萬算乜稅紙？人哋你問下你中山啦，小遠1000幾百萬算係咩富豪啊？你攞出嚟都笑鬼死人啦，算富豪。富豪係好低調嘅，人哋做事先高調嘅。佢呃鬼你老婆㗎咋？話俾你聽，得個爛鬼廠房，爛鬼廠房啊！以後租唔出㗎啦，話俾你聽啦，係租唔出㗎啦。依家咩時代啦？依家係 AI 時代啊！有冇聽過 DeepSeek 啊？嗱，咁可能咧，我哋直播間嗰啲人咧，可能我真係冇見過大蛇屙屎啊！好多人咧都話好少錢嚟嘅，咁可能係啊！你啫嘛，上嚟係嘛，講嘢咁鬼死大口氣係嘛？你要人哋同你代乜鬼係嘛？40萬啊代到啦！你諗下個女人 cheap 到咩程度啦？梗係啦，啲基因都係特別差㗎係嘛？如果基因好嘅使鬼，人哋最少都100零萬啦，梗係基因好嘅。唔係如果俾我嘅話。我真係玩死佢㗎，直接拖。佢有幾多年拖啊？唔係，嗱，我同你講咧，其實11維度空間，我講好內心嗰句説話咧，其實小丸講一句説話係啱嘅。你好人哋，亦都係好自己，真係㗎。殺敵800，自損1000。但係當佢咧，佢係冇，即係佢好惡毒，做到嗰一步咧，係先都唔先下，唔想去承擔嗰方面嘅責任嘅情況之下，咁啊大家。鬥扯咯，就係咁樣。但係如果佢願意，目的咯。但係佢願意，希望佢點講咧？希望佢留有一手咯，日後好相見咯。但係如果佢願意，佢呢個錢大家係即係合理咁樣去俾嘅話，咁算數啦，係咪？大家放大家條生路。呢個死老坑恨仔恨咗60幾年㗎啦，佢老婆啊死都唔肯嚟啊！你上次有冇聽到啊？係啊，恨咗好耐㗎啦。佢依家嘅新嘅。嗰啲咩啊？佢嚟緊係有。你信我講啦，佢有報應㗎，你信啦，你信我講啦，60幾歲啦。就係唔俾佢入戶口，就係拖死佢。等到佢1000幾百萬身家啊喺度啊，好似分俾啲女都蝕到咩咁樣係嘛？得個廠房嘅啫，我哋上次聽佢老婆講啊，聽佢老婆話人哋睇中你嗰啲廠房嘅，咁咪得個廠房啦，廠房再過2年真係租唔到出去㗎啦，你信我啦。係都會大把廠房都空㗎啦。依家 AI 時代嚟啦。都會大把廠房都空㗎啦。我哋依家都係同 AI 接觸㗎咋，話俾你聽啦。
你幾廿歲人係嘛，仲攞住嗰啲幾廿年前嗰啲咁嘅思想去乜嘢？去執行依家嘅事。下個故事啦，下個故事啦。係啊，走啦，小婉嚇，走啦。阿哥哥就咁樣啦嚇。如果佢唔制嘅，你記得關注呢個所謂維度空間喎。諗清楚嚇，保護自己私隱，保護自己私隱啊！如果佢制嘅話，佢擔翻嗰筆數嘅話，啱啱講嗰筆數，然之後你個仔佢願意俾嗰個治療費同埋嗰個大家攤分嗰個治療費同埋嗰個撫養費算數啦。所以就一定要寫落去，一定要寫落去。你記住，一定要註明好。係啊，如果佢唔制嘅話，你關注11維度空間咧，我建議你去收嗰啲口黑學啊！我話俾你聽啊！邊個話啊？好彩我唔係靠出租廠房為生啫，阿 Sam 哥，你信唔信我爆你大鑊啦，Sam 哥？嗱好啦，咁我就放翻你哋落去嚇，送上一首歌，然之後咧，希望你為自己真正而活着嚇。我最中意就係落嚟啦嚇，落嚟啦！啲老嘢咁串。